生活好多拉扯，個人好難專心，不如飲杯咖啡唞下。點解會中意飲咖啡？其實我10幾年前已經開始飲咖啡㗎啦。嗰陣時咧就跟住個牧師周圍走，主要嘅工作咧就係喺咖啡嗰度同人飲咖啡。其實唔係茶經。咁啊，呢2-3年嘅時候就興手沖啊嘛。咁於是咧約咗一齊去沖咖啡。咖啡咧原來有好多唔同嘅味道㗎。所以咧，真係愛上咗咖啡。咁啊，發覺呢個係好開心喎，一個好歡愉嘅時間，大家可以傾下心事，我覺得係非常好啊。手沖班第2班咧，我哋係 cupping 啊，品嚐咖啡，大家可以打開心扉啊，坦誠。每一日沖咖啡係一個小確幸，聞住呢啲香味啊，跟住咧去沖嘅時候咧，又可以專注。跟住又可以安靜，短短5至10分鐘就令我成個人放鬆晒，有力量再出發。點解我會從呢個真理堂行上呢個斜路去到信義中學呢？我哋同信義中學已經有64年嘅關係啦，而且係福音夥伴嘅關係。每一年咧，青少年就嚟到呢間中學當中，咁佢哋好多都未信耶穌啦。咁而家藉住呢個項目嘅機會，可以入到去同佢哋前線接觸，係一個難能可貴嘅機會。好，今日老師話快啲翻去啦，快啲食飯啦。哦，係，你好。校牧顧名思義咧，就喺學校裏邊嘅牧者。咁我對象會係學校所有人，即係老師啦、學生啦，同埋職工，用盡一切嘅空間咧，絞盡一切嘅腦汁咁去牧養㗎。咁除咗平時嘅組會嘅信息分享啊、拍片啊、畢業典禮等等嘅講道之外咧，仲有各樣嘅團契啦，有各樣嘅活動啦，又或者咧去 support 啲家長嘅一啲嘅活動咁樣。喺疫情裏邊咧，咁我要揾好多唔同嘅團體啦，咁佢哋可以提供個服務一齊去合作。耶！咖啡係上帝俾我嘅禮物，我覺得呢個係上帝嘅工作。10零年前咧，我嘅工作就係坐喺咖啡嗰度查經，同人一齊飲咖啡。但係而家咧，通過咖啡咧，學校嘅老師竟然認識到一間咖啡個手沖班裏邊咧，嗰個幹事同工真係好鼓勵到我。佢話：蔡教師得1個鐘，我唔係淨係想做手沖啡喎，你講埋信息得唔得啊？長啲得唔得啊？咁我好感動。跟住我就講話得，信息講到冇問題，我包。咁於是咧就開始咗一個合作嘅關係。其實啱啱開始咋，就係發展信義中學嘅學校團契嘅一啲嘅事工，咁我都好開心。咖啡同信仰嘅關係，其實咧人生啊都有好多嘅雜質噶嘛，就好似批咖啡豆裏邊原來可能係蟲蛀噶啦、崩晒噶啦，仲可能有啲係酸臭咗嘅。如果你擺埋晒落去一鍋嗰度烘咧，哇！嗰陣味就不得了啦。但係如果你學識咗精挑細選，你去應付你自己嘅短處，你去花時間落去將嗰啲嘢挑走，或者將佢轉化咗，咁上帝俾你獨特嘅香氣就會發揮到出嚟。炒咖啡豆又好，或者沖咖啡都好，其實可以將一切嘅事啊，暫時要拎開先嘅。你唔可以炒下豆，跟住又做其他嘢咁樣，你鑊豆會燶噶嘛，係咪？咁你沖下咖啡，跟住斷咗，咁你成壺咖啡就冇咗噶啦嘛。所以你一定要好專注咁樣去做。咁我諗下啊，其實就算一個教師去做佢嘅工作嘅時候咧，好多時我都會俾好多嘢打斷咗。嗰啲嘢唔係唔好喎，要嘅噃。有 WhatsApp group 啦，有 Signal group 啦，裏邊有好多唔同人去揾你。咁你變咗好難專注咧去做好一件嘅事。有時咧呢個嘅生活咧令到我哋好緊張、好大拉扯。我相信大家都可能有同樣嘅感受。所以你一專注係一件好重要嘅事。
好比我哋讀經、靈修、祈禱，我哋都要將所有嘢拎開，撥開一個好嘅時間，讓我哋專注喺自己同埋上帝嗰個關係裏邊。跟住我去烘焙咖啡嘅時候呢，一個淺烘焙嘅咖啡呢，其實呢要放佢大概2至3個星期。自己一打開嗰包咖啡，啲香氣就出嚟啦。你一磨落去，哇！即刻成間房都已經有嗰個香氣。其實就好比我哋去做年輕人嘅工作，生命嘅成長係需要時間，慢慢一步一步一步養出嚟，醞釀好啦，就綻放咗上帝嘅香氣。其實烘好一鍋咖啡，俾人去品嚐，人哋未必中意嘅喎，緊唔緊要呢？又唔緊要嘅。我哋嘗試開放自己，接受其他人嘅批評，接受自己嘅弱點，呢個都係一件好好嘅事。呢啲道理，咖啡與人生，同教友又好，同老師又好，一有時間我就可以同你分享下。專注飲一杯咖啡，將所有繁瑣嘅事情先擺翻落嚟。今日呢度呢，我哋邀請咗良庭雅聚嘅咖啡嚟到嚟幫手喎。咁呢一個呢，就係我哋信義中學1年2次必須出席嘅老師團契。咁所以呢，全校60個老師都會喺度。咁我哋又有手沖品嚐班，都幾超㗎。唔客氣啦。我通過咖啡同佢哋飲咖啡嘅時候建立咗個關係。我發覺通過咖啡好超，之後可以同佢哋講，唔係淨係啲合作嘅關係，唔係淨係今次搞呢個聚會嘅事，可以同佢傾好多嘅嘢。其實用咖啡嚟傳道，用一啲我哋個人嘅興趣融入喺我哋平時嘅生活入邊，好似就會讓到我哋更加容易去接觸用唔同嘅角度去認識下呢個宗教咁樣咯。我覺得蔡教師咧喺牧養裏邊咧加咗咖啡嘅元素咧，都係令到個團契啦更加吸引嘅，同埋都讓我哋能夠即係喺同事之間係更多嘅機會可以有啲互動啦。其實校牧蔡教師定期咧嚟到我哋學校當中咧，帶領我哋去祈禱有啲信仰分享有啲嘅事工推動咧，其實都係一份嘅支持啊！特別係喺校園裏邊，有時咧都可以係一個傾訴嘅對象。咁喺呢幾年裏邊咧，大大小小都發生好多唔同嘅事情啦。有人移民啦，有人工作壓力好大啦。喺1年之前咧，通過社會服務部咧，其實我哋搞咗一個演話劇嘅劇場，老師喺裏邊咧都會可以舒緩自己嘅壓力講到自己嘅心聲啦。咁講完晒之後咧，又發覺同佢哋閒談之中，佢哋話真係好耐冇一個空間咧，同啲自己嘅同事去講自己嘅感受。其實咧，好多老師都仍然會繼續做老師喎，真係個使命感啊！一來可以係佢喺中學嘅時候都受過老師嘅恩惠，所以佢哋好想將呢份愛咧去傳承落去。咁二來佢哋覺得嗰個年青人需要好大佢知識傳遞同埋點樣去做一個人，咁佢哋又帶住呢個使命感，所以我同佢哋同行嘅時候咧，又會多份使命感啊！面對學生嘅感受，咁有幾次喺講道台上面啦，我望住台下嗰啲學生咧，我突然間定一定，望一望佢哋，心裏邊有一種感受湧出嚟啊，好似就係嗰種呢班就係上帝託付俾我嘅人，就喺我面前每一日我都可以有機會接觸到佢嘅。上帝你俾我嘅使命就喺呢度，我要去愛佢哋，要將呢個福音短短6年間帶俾佢哋。咁所以咧，要製造一啲嘅機會咧，俾佢去一齊有個共同嘅回憶啊！你講道都係噶嘛，我哋以前又講真情又會講下即係呢啲劇集嗰啲，哇！呢個 Netflix 嗰個睇 Disney Plus， 嗰個睇 YouTube， 仲要冇即係 YouTuber 個個唔同喎，碎片化啦，呢個就係。所以咧，我覺得咧做校務咧，另外一樣嘢就要製造一個共同嘅回憶。譬如我自己喺真理堂裏邊咧，就做一個場景咧，係一個柔道班。咁柔道嗰度本身佢哋就集中咗我哋有起碼一樣共同嘅回憶啦。咁我哋就可以喺嗰度咧去攞一啲嘅共鳴啦，可以去 share 自己嘅生命啦。